Hello， 大家好，歡迎嚟到我嘅 channel 啊！我係小團君。喺影片開始之前，麻煩大家幫我 like、subscribe 同埋 share。好，咁我哋而家進入主題啦。今日呢，我哋就會去到銅鑼灣啦，去準備試一間好正嘅餐廳，而佢個名呢就叫做 The Grilled Room 嘅。佢呢一間係一間西式餐廳嚟嘅，而我今次呢就係用呢個 KKday 啦去 book 佢哋嘅90分鐘澳洲和牛任食套餐嘅，2981位，仲要免加服務費，真係抵到爆啊！訂購流程呢就好簡單嘅啫，我就喺 KKday 呢個網站度揀好咗個時間啦，然後俾錢就搞掂噶啦。間鋪呢就喺銅鑼灣嗰度啦，所以我哋會由紅磡啦出發到金鐘，再轉車去銅鑼灣嗰度嘅。由紅磡去到呢個銅鑼灣都係轉一次車嘅啫，大概半個鐘左右就到噶啦。咁到咗銅鑼灣站之後啦，我就去咗 D1 出口嗰邊出去嘅。咁我哋而家去搭一搭電梯先。當然 C 出口都可以嘅，嗰度可能比較近啲。而 D1 出口呢度呢，係要行樓梯行上去嘅。而喺呢個出口啦，個牆側面呢，佢會直頭顯示咗個牌，係話俾你聽，呢度係 D1 嘅出口嚟嘅。跟住我哋呢就會去轉左行嘅，行去銅鑼灣廣場二期。轉咗左之後呢，我哋就一直行，行咗幾分鐘左右呢，就會去到呢個銅鑼灣二期嗰度噶啦。見到呢一棟大廈就知道你啱咗地方噶啦。佢呢度已經有啲牌話晒俾你聽，啲餐廳係邊一個樓層噶啦。咁佢就係3樓嘅3D鋪頭嘅。我哋呢要搭咗扶手電梯先可以搭 lift 上去3樓嘅。佢沿途呢其實都會有牌提示你間餐廳會喺邊一層嘅。一去到餐廳就見到佢哋嘅燈光都係偏向暖色系啦，就令到佢哋幾有氣氛嘅。行到去門口就見到呢個澳洲和牛任食嘅牌嘅。入到去啦，佢嘅餐廳環境呢就幾舒服嘅，佢裝修都幾靚下噶。最特別呢就係佢呢度呢就會有個酒吧位置啦，就啱晒啲中意飲翻杯嘅朋友嘅。你可以喺度飲住酒，聽住駐唱歌手喺度唱歌，享受氣氛添，坐得幾 chill 下嘅，啱晒啲人嚟約會同聚會。佢嘅套餐呢就包括咗呢個頭盤啦，同埋主食嘅。主食有3款唔同嘅和牛，仲有2個唔同嘅通粉添。而我就另外嗌咗6隻生蠔啦，只係88蚊咋。呢一個就係佢嘅日餐湯啦。佢嘅頭盤係呢個餐包啦，啱啱炸好嘅薯條啦，仲有呢個田園沙律嘅。6隻生蠔又平又大隻，真係好抵食啊！新鮮滾熱辣嘅薯條。講到主食方面啦，最吸引呢一定係3款嘅澳洲和牛嘅，包括呢個和牛冧扒啦、燒和牛肉啦，同埋呢個和牛脊肉嘅。佢呢個可以無限任嗌嘅，嗌到你飽為止。佢呢個係和牛脊肉咧，佢啲油脂分布就好均勻嘅，咬落去咧就好香口同埋好 juicy 嘅。佢第2款係呢個燒和牛肉啦，佢煙煙韌韌幾好味嘅，佢啲肉味幾濃郁啦，咬落去就唔會話太乾咁咯。第3款就係呢個和牛冧扒，佢入面仲 keep 到呢個好靚嘅粉紅色啦，佢咬落去滑捋捋啦，同埋好多汁添。
得幾特別嘅地方啦，就係佢哋會有職員去推住一架餐車出嚟，專門為想食通粉嘅客人即場畢一兜俾佢哋嘅。睇下你想食邊款通粉啦，佢會即刻畢俾你送到去你面前啦，感覺好似酒店 buffet咁有儀式感添。我見到佢有2款啦，所以我2款都要晒嘅。佢第一款呢係呢個青口辣肉腸大通粉，而佢第2款就係呢個香草番茄牛肉麵大通粉。佢嗰個青口辣肉腸通粉呢，就將啲辣肉腸切到好細粒啦，所以就唔會睇到嘅。至於呢個香草番茄牛肉麵大通粉啦，呢一款就清新啲嘅，而佢上面嗰啲番茄醬呢，就酸酸甜甜啦，同埋佢呢個香草味呢都好突出嘅，同埋佢啲牛肉啦就煮到都幾腍下嘅，好似嗰啲牛腩咁樣嘅。佢呢個通粉俾我嘅感覺就有啲似呢個意式家常菜咁咯。我哋食完個通粉之後啦，本身都已經有少少飽噶啦，但係點知見到佢哋又推咗個炸雞球俾我哋食喎，咁我就梗係叫翻碟試下啦。佢個皮啦炸到好脆啦，食完呢會插插聲嘅，加埋個汁一齊食呢就啱啱好啦。另外佢哋仲有一款意大利雲吞啦，佢細細粒咁樣啦，我都有試嘅，但係我覺得佢味道就比較普通啲咯。我哋最後總結一下啦，今次呢間餐廳呢真係好有驚喜啊！佢牛肉3款任食啦，個人覺得個牛肉真係超級正咯，所以我好推介大家可以去呢度食下呢個任食和牛套餐。除咗和牛之外啦，我覺得呢個通粉啦、炸雞啦呢啲都幾好食嘅，但係呢，我就覺得意大利雲吞呢就一般般啦，但係整體都好豐富嘅。喺環境方面呢，佢雖然燈光就比較暗，但係佢嘅氣氛好舒服啦，而且仲有佢嘅駐唱歌手去伴奏添，就好適合同一班 friend 啊、同事啊、屋企人啊一齊出嚟聚會嘅。喺成個過程入面，我覺得最貼心呢就係有職員會去有餐車去滗啲通粉同埋無酒精飲品去飲添啦，就真係好似酒店 buffet飲得咁有儀式感嘅。如果你係牛魔王或者中意試多款嘅菜式啦，嚟呢間餐廳係非常之值得一試嘅。好，今次嘅影片到呢度，我哋下次再見，拜拜。